1分鐘可以去好多地方。如果你去呢條海邊嘅路，我就喺最後1公里等你。喺最近嘅出口行多1分鐘，你會揾到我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就係1分鐘嘅朋友。留1分鐘俾北角海邊，1分鐘俾1974，再1分鐘俾一個唔貪心嘅未來。